假如有邊個外地人想食及第粥，講成雜底粥，咁人哋咧會話佢發音唔正。但係啊，如果我哋抄嗰啲書嚟睇過，知道及第呢兩個字嘅來源啊，咁就會話佢呢回咧係歪打正着，講出咗及第原來嗰兩個字，將某啲食得嘅嘢叫成及第，原先啊真係叫雜底嘅喎。雜底顧名思義啊，就係立立雜雜咁一底嘢。而呢個底咁嘅講法咧，又係以前好流行嘅吓，意思係一個臨時約定嘅數量單位。咁最常見嘅就係打麻雀啦，講好幾多錢為一底，咁就按照呢個數字分配啲籌碼，輸晒就叫起底。咁做酒樓呢一行咧，為咗吸引食客啊，梗係要搞新意思。唔知道乜時候啊，就整出咗兩個菜式，叫做炒雜底同埋青菜雜底湯。咁雜底嘅材料咧，就係豬雜、豬潤啦、豬腰啦、豬肚啦、豬腸啦，咁呢一類嘢。咁但係啊，生意人係有生意眼噶嘛，一眼睇落雜底呢兩個字啊，就覺得唔夠醒目，再讀一讀咧，就更加覺得唔係夠好聽。唔須知啊，廣府人係好講意頭嘅，生意人啊靈機一動，就將個雜底按照諧音咧講成及底，及底嘅意思就好極咯。喺科舉時代，喺皇帝面前殿試考中最前3名嘅，先至能夠叫做次進士及第，其他即使係考中，亦都只能叫做次進士出身、次同進士出身。咁你諗啊，及第啊幾咁巴閉咧？咁食客啊，為咗攞個意頭，唔知有幾多人啊特登嚟幫襯個酒樓點呢兩個餸，一個好名啊，就帶到啲生意風生水起，側邊啲人唔流口水就假咯。啲粥鋪老闆啊唔係盲噶，佢哋即刻就有樣學樣煮雜啫嘛，買翻嚟淥落粥度咁咪係咯。於是咧，及第粥就宣告誕生。食及第粥比起上茶樓食嗰啲炒及第同埋青菜及第湯就方便得多，啲粥鋪咧就慢慢搶晒要食及第嗰啲客。酒樓反而咧，連呢兩個菜式咧都打晒佢入冷宮。講意頭嗰種風氣啊，我諗香港嘅廣府人認得第二咧，就冇人敢認第一噶啦。聽講啊，舊時香港啲細蚊仔過生日咧，長輩係一定同佢哋去食及第粥嘅，寓意係乜咧？唔使我畫公仔畫出腸啦。將雜底講成及第，廣告效應就顯而易見。而廣府嘅揚州炒飯啊，亦應該算係廣告嘅成功範例。個名叫做揚州炒飯呢樣嘢，你去揚州咧就揾唔到嚟食㗎。冠上揚州個名咧，即係攞嚟做廣告嘅啫。咁話說啊，100零年之前，廣州有間聚香園飯店，食嘅係揚州菜式，其中有一味係油炸飯焦。大概啊，嗰間嘢嗰啲揚州廚師咧已經參透晒廣府人嘅口味，做咗啲創新。佢哋用鮮蝦仁、叉燒、海參做料，連汁咁倒落嗰啲炸透咗嘅飯焦嗰度，香喉到不得了，係人食過都讚佢好嘢。廣府廚師自然會去偷師啦。廣府人聰明，偷師啦係絕對唔會依樣畫葫蘆嘅。飯焦咁熱氣，廣府人未必一往情深。我唔攞焦，我只攞飯得唔得？試一試掂晒，用鮮蝦仁、叉燒、海參濕濕地咁炒飯，一樣咁香口。食客
唔係想食揚州炸飯焦咩？嗱，我呢度有口味相似嘅揚州炒飯喎，唔該你試下咧。咁不怕不識貨，只怕貨比貨啊嘛！俾咗唔知幾多年，而家就只剩低揚州炒飯，就冇咗揚州炸飯焦。無論係及第粥或者係揚州炒飯啊，都透射出廣府人經商嘅精明。你話係唔係啊？講完呢兩味餸，下一期我哋繼續講下酒樓裏邊嘅地喱、打荷同埋水台，記住收睇啦！